白雲山嘅神霧慢慢散開，松樹輕輕擺動，一段被時間收藏嘅故事正慢慢甦醒。19世紀，鹽船喺江上悠悠咁行，曾祖顯幫公拎住鐵錘護鹽拍，帶住成個家族南遷廣州。從鹽水到松嶺，李家嘅根就係喺山腳下生出嚟嘅。年輕的李福興日日在田間耕作，落日映照，他抬頭望向白雲山的方向。佢心入面喺度諗，點解我哋啲祖先要喺咁高嘅山度起墳？嗰度到底有啲咩秘密？年輕嘅福興第一次踏入將軍鄭紹忠嘅幕府，空氣入面都係壓力。佢攞住竹簡，手心出汗，深呼吸一下，就開始沉住氣應答，句句都清楚有條理。將軍聽完，微微笑咗下，呢個細路唔簡單，大事都要問佢。嗰一刻，大家都開始叫佢小李。乙卯年大水，暴雨冇停過，成條村都浸晒，啲人走投無路。福興公見釣魚易，啲鄉親受苦，二話不說，拎錢出嚟幫人交稅，又扶老人上高地。雨水未停，村民已經跪低感恩。細路仔高聲叫李士君，呢個名成為佢一生嘅榮光。佢對父親好孝順，俸祿一分都唔敢留，全部交返屋企。野心，佢教仔女讀朱柏路嘅格言：修身、齊家、立德、傳愛。屋企氣氛好溫暖，笑聲細細，家風嘅香氣就係咁傳落去。一個風和日麗嘅早上，佢帶埋全家上三台嶺，親手種松，寓意家風長青。佢又請人刻碑，記低祖德同家訓，石屑飛舞，陽光照喺碑誌上，好似有生命咁。佢轉頭對仔女講：松樹會長年，石碑會長存，要記住我哋嘅根，守住呢片山。百幾年之後，白雲山仲喺度，松峰仲喺度。有個細路沿住山路行上去，輕輕摸住石碑上嘅字，心入面好感動。佢細細聲讀出：李氏三台嶺千標。松風吹過，仿佛祖先喺微笑。松峰入面有承諾，石碑上有家風。